準備煮飯啦，帶你哋睇睇我哋屋企個老虎乸煮緊飯，咪出聲。來了，仲未得咩？咩仲得啫？做乜嘢啊？做乜嘢？整咩啊？整咩啊？真係咯，真係咯，假係啊，真係我真係喺呢無端端喺度。咩練字未啊？啊？你已經講好耐㗎啦，已經講到係寫得好多個字㗎啦，寫得好。你今日接佢返嚟冇叫佢做？嘿，唔知叫幾多百次咯，係你唔叫啫。我叫佢聽，佢做就做啦。哦，如果嘅咁咪係咯，你聽我嘅依家都做啦。呢個芹菜點整啊？炒雞咯，炒雞，啲雞睇樣或者你放喺度浸住嘅。雞洗淨未？嚇？泡下鹽水啊，佢浸鹽水好食啲啊！乾淨啲，你泡鹽水啊，好食啲嘅。哦，乾淨啲，浸鹽水乾淨。我又學到一招啦，咁咪嗰係啊嘛。咁我放埋咯喎。等我嚟啦，你出去坐住啦。有咁厚，出去坐住，少一陣都唔得哦。坐住。咁你出去坐住，成日一做等我煮。唔係喺度吹水啊，我坐住，一次半次坐住，可能阿個，呢次都係，又話往日喺度講，咦，我要喺屋企啊，唔知要食酒添啊，乜唔係？嗰係啊，你出去坐住啊，等我哋先，嚟出去，喺度，出去坐住啊，等我嚟煮。依家等佢喺度屋企，等你個人食都唔食。你都唔使食咁啊？嚇？你出去坐住，嚇，出去。開啦，出去。係正經，我又搞喺正經，我喺叫你出去坐住嗰陣時，你又唔肯。哎呀，真係，咪假正經，我搞正經，我搞咩正經我？我叫得你出去，等我嚟煮。你中意嗰時陣就叫我出去，你唔中意你就叫。我咩唔中意啫？我日日中意。日日中意，做少一陣都唔得啊！日日中意。係啊，做少就唔得，你睇。咁係做少就唔得。你睇，等你就出去坐住睇我係咪？我洗啲雞肉係咪乾淨啲啊？睇到。咁係會睇到係乾淨好多喎。嗰肯定啦。浸熱水，即係放生粉同埋鹽嚟浸係嘛？係放生粉冇咯。冇放生粉，睇啊！就咁放鹽水浸佢，再洗下。放生粉就好啲啦，唔放嘅鹽水咁浸下就得咯。咁嘅。咩咁嘅？仲要搣嚟？嗰啲要冇啦，呀咩仲要搣啫？真係嘅。嗰啲衰嘅，嗰啲阿個入邊嗰啲嘢要啊。哦，咁我冇洗得咁乾淨啊！講真啦。我肯定啦，你幾時洗得幾乾淨啊？我係啦，有時啊，沖水就得咯你。本身雞肉人哋洗過浸好晒，我又咪最多咪攞翻嚟洗你睇下鹽水。見到同樣冇洗起身睇又乾淨啲嘛？係我洗到好乾淨咁喎。喺度吹閪水，你喺度又講笑。又吹閪水。唔吹水，你啲人就係識得阿個。識得咩個咯？識得哦，識得咩？佢倒轉嚟講啊！
咁咪識得學啊？俾你倒轉嚟講，你識得識得學？學。你係咪倒轉嚟講咧？識得學。係啊，倒轉嚟講。等我嚟啦，出去。剩低啲嘢交俾我啦，我炒熟俾你睇。俾我睇。炒熟俾你食，唔係炒熟俾你睇。平時同我啲人講，要點樣先係咯。我嚟煮啦，出去，等我嚟。食唔晒嗰陣時就知嘅啦。佢唔知我錄佢視頻嘅，一知道我錄佢視頻唔俾錄。係咁啊，拜拜，我煮飯啦，煮飯。誒，食飯。係食飯。等我放落去先啊嘛，食啦，好，食啦。OK。好。